Hello， 大家好，我係 K 啊。我今日就嚟到咗何文田嘅澳門。呢個樓盤咧非常之安水，因為佢喺2025年嘅成交量係差唔多增長咗1倍。講緊咧，淨係12月份已經係高出咗20伙，係創咗佢月度嘅新高嘅喎。因為呢一個樓盤佢嘅現樓品質高，俾咗一個室內離地網球場。講緊一個咁豪華嘅會所配套咧，真係同區非常之罕見。仲可以享受呢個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城景，同埋咧仲可以遠望到呢個維港煙花海景。因為佢呢度咧主打翻一個大戶型，講緊最細嘅面積都係超過800幾尺嘅兩房套，而且全部嘅單位都係全套房嘅設計，同埋90%嘅單位都係配置咗私家電梯大堂，每一戶都享到一個非常之舒適嘅生活空間啦，同埋一個好高嘅私隱度。又喺何文田區內要揾翻相同 package 嘅新盤咧，其實真係少之又少。咁阿 K 咧而家就嚟到咗何文田澳門嘅呢個2座一個頂層嘅複式單位啦，個套內面積咧係過咗3000尺嘅，咁仲埋一個咧私家嘅天台啦。呢個天台嘅複式戶係一個4套房嘅設計，而且咧仲有埋一個800幾尺嘅平台，同埋一個私家泳池，幾乎可以話係全區最筍嘅啦。咁如果你本身係揾緊何文田34名校網呢一種大面積嘅戶型嘅話咧，你就盡快約阿 K 過嚟睇樓啦。你話平時週末放假喺屋企休息時候咧，都可以隨時上嚟一邊散住個日光浴啦，一邊喺度游下水。私家泳池嗰度落翻條樓梯，就會嚟到咗一個私家平台嘅範圍，淨係個平台咧個使用面積都過咗800尺，可以俾到你一個非常之充足嘅戶外空間。你話要喺九龍揾翻相同類型嘅呢一種特色戶咧，真係少之又少㗎。直接由平台嗰度咧穿過呢一個趟門，佢喺呢一度內置樓梯嘅隔離已經準備咗一間客室啦。阿 K 嘅呢個右手邊咧就係第一間嘅套房，我嘅每一間套房嘅空間都相當之寬敞啦。你話放翻張天山雙人床再做翻3張臥床都完全。佢就係優點就每一個房間都俾翻一個獨立嘅空間啦，同埋仲有一個光線嘅設計。未睇主要套房之前，我哋先睇下呢一間嘅套房先。每一間嘅套房都空間咁寬敞，可以做到3邊落床。再加埋佢呢度嘅特高樓底啦，講緊3.5米嘅一個設計。成個生活空間咧完全唔壓迫，而且仲預留咗一個咧衣帽間嘅位置。每一個房間咧嗰間嘅康式都好實用啦，同埋功能性都好強嘅，就可以滿足翻用家嘅需求。咁我哋而家嚟到咗呢一個咧就係主人套房啦。發展商充分利用咗呢個景觀嘅優勢啦，配咗呢一個銀幕式嘅一個落地玻璃窗，俾我用呢個尺價就可以買到一個同一時間享有到維港煙花海景啦，同埋西九海景嘅天台複式，其實真係性價比好高嘅。大家可以想象下前面呢一片嘅大樓咧，當佢夜晚萬家燈火亮起嘅時候，每一日收工翻屋企迎接你嘅就係一個相當之璀璨迷人嘅一個香港嘅夜景。主人套房仲特登做咗一間好似 storage room 嘅咁樣嘅一個衣帽間，空間相當之闊落啦，你可以放翻4個衣物，都完全冇問題。嚟到咗主人套房嘅私家衛生間啦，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呢度嘅用料配置都係一個酒店級嘅一個體驗，係咧大家最中意嘅一個光線嘅設計。睇完上面嗰一層嘅3間套房咧，我哋而家就嚟睇下佢下面嗰一層有呢個客飯廳，同埋仲有一間套房嘅，再加埋佢嘅緊廚。你話有時唔想上天台啦，都可以隨時出嚟呢個生活陽台嘅範圍咧，你就可以欣賞到呢個維港海景啦、西九海景，同埋呢一片咧咁開揚嘅一個香港嘅城景喎。咁另外何文田區內都出名係多個公園喎。咁澳門咧屋苑樓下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型嘅公園啦，近下望已經可以見到屋苑嘅呢個會所嘅泳池，同埋四圍都係被呢個公園所包圍。另外呢一層咧仲額外做多一個套房，都係一個豪宅嘅標配。咁喺呢度已經係準備咗一個 powder room 啦。一入到嚟呢個廚房咧，第一個感覺就係佢用料相當之奢華大氣，有一個豪宅標配嘅中度吧台啦，咁可以喺度簡單咁樣食翻個早餐先至出門。另外佢工作台面都鋪翻一個材質相當上乘嘅一個雲石材料，接近埋一個生活陽台啦，同埋工人姐姐嘅生活空間。咁去到呢一邊仲有一個俾人做工嘅一個紅酒櫃啦，咁所有嘅配套都一定俱全嘅。澳門咧超過90%嘅單位都俾咗一個私家電梯大堂。你話呢一間尖仔平層屋咧，佢俾埋2部電梯你㗎，而且咧係好啱一啲追求高私隱度嘅客戶。但個項目咧只有2間嘅天台特色戶係搭埋一個私家泳池，其中一間就頭先我介紹嘅呢個2座啦，咁另外仲有一間咧就係6座嘅。其實而家香港市況向好，越遲入市咧可以揀嘅單位就越少越貴。咁大家都把握住呢個入市嘅良機，盡快約阿 K 過嚟參觀佢嘅現樓啦，同埋帶你睇埋佢嘅豪華會所啦。